好啦，嚟到2026年1月6號，琴晚我哋呢一個咧會員啊大勝道瓊斯指數啊，大家見到呢個表啦係咪？咁啊，我哋琴日專登咧就介紹我哋5日測試法咧最新推出嘅課程。咁啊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係預先知道一啲事，就唔需要咧拎起個圖表出嚟咧，慢慢喺度講一大堆嘢。咁啊，每一個字都寫得好清楚，將會發生嘅事。因為講一大堆嘢咧，好多香港嘅無論係睇相嘅、講股票嘅，都會咧可以咧係兜翻轉頭寫就冇得兜啦，係咪？大家睇到呢個 post 啦，係咪？我喺上稿呢個咧就係我哋5日測試法啦，同大家推介一下啦。既然大家咧好多受害者就參加咗呢一個咧 IE 投創教育咧，嘥咗30萬得個吉，或者30歲財務自由陳華恩嘅老千集團咧又嘥10萬蚊，唯獨我哋 BC Channel 能夠寫得好清楚。講多啲廢話係冇用嘅，係咪？就喺呢個琴晚嘅7點鐘，我通知咗大家買 Tesla 啦。呢度我哋咧就唔係重點，因為今日我哋係喺呢個港股午間直擊嘅時段咧，係講翻港股嚇。咁啊，首先講一講咧，就係呢一個招金係咪？同埋恒牛作為主力啦。咁啊，其餘嗰啲我唔講啦，Tesla 嗰啲贏咗啦，係咪？金咪一路升啦。咁所以琴日大家見到 A 啊喺尾段咧，我叫大家一定要買入呢隻恒牛64275。咁啊唔講琴晚道瓊斯指數升1000點啦，琴晚我哋已經出咗 post 啦嚇。咁啊另外恒生指數今日升500點啦，咁所以64275就勁啦，5仙幾買，今日去到111，咁其實係升咗110%嘅。咁你一瞓醒5000蚊就變萬一。另外一隻我特別推介並非咩騰訊咩，而係呢一個咧招金1818 13294嚇。咁琴日我哋臨收市先買103，今日去到150，咁啊淨係講呢兩隻就已經夠晒。會員咧用呢啲恒牛啊、期指啊，咁啊仲有當然唔少得匯豐啦，但係咧我即係太長篇啦。嗱，匯豐嗰隻19098，我係講咗6次㗎啦，咁喺過去嗰個禮拜日日都講嘅。咁啊今日點啊？就係我都同大家講咗，你一定係升1000%㗎啦。由我哋9個先開始推介，聽我哋 BC Channel 嘅聽眾咧，個個都知㗎啦。今日去到1個07啊，突破界限啊！一隻輪由一個咧係一個牛證，由一個9個先升到去1蚊就嚟過1啦嚇。咁啊聽日再升嘅喎，咁啊即係變咗升咗1200%。咁啊9000蚊就唔係變2萬喎，係變咗10萬蚊啊！咁啊有啲朋友揸住5、6萬股擺喺倉底嗰啲咧，咁啊發達啦。淨係呢一隻唔好計我哋嘅恒牛，唔好計我哋嘅道瓊斯指數，唔好計琴晚贏 Tesla，亦都唔好計13294，都淨係贏嗰度淨係贏咗5萬蚊啦。咁所以大家計一計，包埋匯豐啦，咁啊當然啦，我哋都係有呢隻咧係德昌電機179，咁當然亦都有恒牛。期權啊，更加唔使講啦，係咪？我成日叫大家喺258做，咁有啲喺25800嗰啲啊發達啦。今日去到呢個26800，即刻到價，咁又贏5倍。咁所以我計過接近咧係贏咗600萬啊，今朝早啊，但係仍然有後着嘅。大家留意翻我哋 BC Channel 5日測試法，名不虛傳，金漆招牌，話明咧係知道幾時升，同埋咧係知道幾時大升，就唔需要等待嘅。咁大家見到呢隻恒牛啦，係咪64275啦？琴日專登揀一隻平啲嘅，就由6個先啦。咁我哋前幾日有一隻嘅，但係不過嗰隻太貴啦嚇。咁啊，呢隻1818，淨係呢兩隻已經搞掂發達㗎啦！如果你揸咗恒牛6000變12000啦，超金琴日1毫子，今朝一瞓醒變咗毫半子，因為我哋知道金價會再升，係咪？銀價都係啦，咁啊唔講嗰個 SLV 嗰啲啦，全部都贏晒。琴晚贏完呢個道瓊斯指數1000點，今日再贏呢一個恒指500點，講多無謂，食多會滯，預先知道發生嘅事，先至有呢個能力咧係贏到錢嘅。日日喺度咧夜晚黑去拎個圖表出嚟講一大堆嘢，只不過咧就係想兩面講晒。如果唔係就點啦？冇如果，肯定明確。預知道今日大升，所以叫你買64275，亦都叫你買13294。琴晚呢個恒生指數亦都係隨住夜期上嚟，儘管琴日我哋咧叫大家用紅證，但係美市走晒啦嘛。我哋話明琴日先壓再上。嗱，其實今日大升咧，我哋 BC Member 喺禮拜6已經收到我今日嘅指示㗎啦。當時我哋畫咗一個圖，一陣間我俾大家睇下，全部都係 for members only，就話明今日係大升嘅。咁我晏少少出呢個 post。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哋咁能夠駕馭市場，曾經受害者喺呢個投創教育 J.K. Swingle Sir 嘅受害者，可以立即加入 BC Channel 咧，就去一個光明之路。30歲財務自由老千集團係死路一條嘅。